事就快開始啦，我哋快啲撳咗呢個訂閱掣去支持呢個頻道嘅努力，等我哋可以有多啲故仔聽啊！我愛我的新玩具。Piggy 啊，你喺度做緊乜嘢啊？睇下我隻新玩具，我好鍾意我隻新玩具。咁佢哋係點樣玩㗎？我都唔知喎。可能係一個可以拋嚟拋去嘅玩具啊！我就最鍾意玩拋玩具㗎喇。呢，咁試下啦。好啊！拋得幾好喎！多謝晒啊！嚟啦，接住佢！係啊，我整爛咗你隻玩具啊！你整爛咗我隻玩具，我隻新玩具，我好嬲啊，又好傷心，我又嬲又傷心。對唔住啊，Piggy。你話對唔住？係啊，我好對唔住啊！我唔嚟，我隻新玩具爛咗，係你整嘅。咁得意嘅？原來係一隻爆咗又會黐返埋嘅玩具喎！哇！呢個玩具好好玩喎，玩得開心啲啦！你仲想唔想玩我隻新玩具啊？唔想。吓？你唔想玩我隻新玩具？我唔想玩呢個新玩具。我想同你一齊玩啊！朋友一齊玩，比玩玩具啊仲開心啊！你捉我啊？唔係，係你捉我。